呢個咧就係荷蘭 Mola Mola 咁啊，啱啱我上年啊試過佢嘅解碼，順手啊買埋啦。其實 Mola Mola 咧係一間技術非常之成熟嘅公司嚟嘅，雖然佢新啊，乜嘢都有出嘅，唱頭放大器、前級、後級、解碼乜都有嘅喎，咁點啊？咁於是將佢所有嘅嘢咧就集合埋一部，變成一部超級 All-in-One 啦。不過要佢變身咧就要加錢喎。加錢啊！整你個肺！就係我今日呢部 Mola Mola 嘅 Cooler。入邊就係一個 Flight Case 啦，咁就非常之簡單啦。呢個合併式擴音機啊嘛，佢可以俾你加解碼，咁我有解碼啦，所以呢度佢冇乜做。有嘅話就可以加埋。好，遙控一個金屬做細細碌說明書，同埋一條歐式電源線。開箱完畢。好，咁我睇睇機面啦。咁機面咧就非常之簡單嘅啫，就只係得6組嘅輸入同埋個音量掣。個開關掣咧係冇嘅，就用 App 控制嘅啫，就係咁啦。電阻同埋用計電器嚟到去處理呢個音量控制，所以你校音量嗰陣時咧係會有啲 relay 嘅聲嘅，因為佢電阻個配搭好精密啊，所以呢啲 relay 聲係特別密嘅，咁啊好唔同啊，我可以俾大家感受下。嗱，我咪擺喺度啦，係啦，係咪好有型咧？咁睇睇機背啦，雖然咧呢部機功能非常之多，但係機背咧就係咁嘅咋。咁先睇右邊 IC 電源插電壓100至264 W， 都係 universal voltage 啊。耗電咧係700 W， 都幾多喎。跟住呢個咧就係大型 binding post， 咁就係 Fluortek 嘅產品嚟嘅，叉插、焦插都擺得落嘅。跟住呢度咧係有3組啊，唔係係6組嘅立體聲模擬輸入。咁啊3組咧就係平衡，3組咧就係單端。中間有個 part 就可以俾你拍嘅，你可以喺 App 度設置嘅。轉頭再同大家講，一部合併式擴音機有3組平衡輸入都好夠，唔錯噶啦。而且亦都有 AV bypass 嘅。要留意第3組咧，佢有個接地輸入嘅。第3組可以俾你加埋呢個唱頭放大模組，變成唱頭放大嘅輸入啊。左邊嗰度仲有多一個空位，呢一個咧係可以俾你另外加呢個解碼模組嘅。所以咧，如果你加晒2個模組之後咧，呢一個 Cooler 搖身一變就由呢個合併式擴音機變身成為內置唱頭放大、解碼、串流多合一嘅超級 All-in-One 㗎。荷蘭 Mola Mola 呢一部 Cooler 係一部模組化設計嘅擴音機，前級咧係移植佢哋同廠嘅 Makua 前級嘅一啲技術啦。當中最重要咧就梗係佢音量控制部分啦。佢冇用到傳統嘅無段式探膜電阻音量，亦都冇用到數碼音量，而係用實體嘅 Relay Switch Resistor Ladder， 即係用繼電器切換電阻排列嘅音量。好處咧就係可以確保輸入阻抗維持恒定啊，唔會因為音量大細咧而影響到順源嘅負載嘅。所以喺中低音量輸出嗰陣時咧，保持高嘅信噪比嘅，咁即係動態靚，背景夠靜，細節亦都唔會遺失啦。至於 Cooler 嘅功率放大器模組咧，就係建基 Encore 嘅技術啦。呢份擴音模組咧係用高增益負回輸設計，所以總諧波失真係唔會因為頻率嘅改變或者輸出嘅功率改變而改變嘅。佢有非常之低嘅輸出阻抗啦，所以電流輸出咧係極其穩定啊。就算喇叭難推啲，都可以穩定咁樣運作啊。功率咧就係8 ohms 嗰陣時有150瓦，4 ohms 嗰陣時有300瓦，信噪比去到113 dB。咁機身尺寸咧就如圖所示，標準嘅 size 嚟嘅，重量係11公斤。咁呢個係講緊未加 module 嗰陣時啊。咁但
係大家見到呢部機入邊呢，係咪仲有好多空間呢？冇錯啦，呢一部機其實呢係可以俾大家獨立去選購2個模組，唔係2揀1，係可以同時都用晒2個模組嘅。不過要加呢2個模組呢，要加錢啊！其中一個呢就係解碼模組啦。呢一個解碼模組咧，基本上就係同我而家用緊嘅 Tempered 解碼係用埋一模一樣嘅 PWM DAC 轉換技術。做法咧就係將所有信號升為去到32 bit 3.125 MHz， 再經由1 bit 嘅轉換器轉換成為模擬信號。佢除咗標準嘅數碼輸入之外咧，亦都支援 Roon Ready 嘅。另外一個模組咧就係黑膠唱頭放大模組 Phono Stage， 咁 MC 同 MM 獨立放大，有唔同嘅 EQ 曲線，總共係有40 dB 增益嘅。咁我睇睇官方圖，呢個呢就係食飽飯嘅樣啦。好啦，咁啊 Mola Mola 嘅機呢，就統一都係用呢個 Mola Mola Remote 呢個 app。入到去之後呢，佢就會揾到你附近嘅 Mola Mola 嘅機啦。咁而家我有2部啦，咁我而家揀。其實就好簡單，合併式擴音機其實都冇乜特別嘢搞啊。下邊呢，音量咯，就咁左上角開關掣啊，冇乜特別啦。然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有6組輸入嘅。咁點解會有6組輸入咁多呢？就係其實預設係3組立體聲平衡輸入，3組立體聲單端輸入。但係頭先都講過，佢係可以加唔同嘅模組，所以呢度啲輸入係可以自由咁樣設置邊一組係數碼輸入，邊一組係模擬輸入，邊一組係唱頭放大輸入，任得你揀，任得你排，任得你改名嘅。嗱，你見到呢度啦，就係平衡啦，同埋單端。咁另外仲有個 switch 咧，你可以因應機背嗰個 part 掣咧嚟到去改變呢一組輸入嘅。好啦，跟住呢度咧就係 source type， 咁啊見到咧就係 line 同埋 direct。咁 line 就係正常嘅合併式擴音機啦，會經過嘅音量啦。direct 咧就係直接就放大，咁就即係變咗做純後級模式啦。即係 AV bypass 啦。跟住 volume offset 呢度咧就係俾你匹配唔同輸入嘅增益嘅。太大嘅輸入你可以喺呢度減細，太細嘅輸入你可以喺呢度谷大。呢個功能喺夾配唔同嘅音響器材嗰陣時係非常之重要嘅，所以有係絕對好過冇嘅。跟住下邊咧有 mono 模式啦。左邊聲道、右邊聲道獨立去做呢個反向嘅，咁就 OK。遙控講到呢度啦，個 app 講到呢度。好，咁而家錄音啦，錄呢個 Mola Mola 嘅 Cooler 合併式擴音機啊，佢應該都係我近排試比較靚嘅 Class D 擴音機啦。系統非常之簡單啦 ，Roon Core 咧就係 Rotner 嘅 Wavelight Server， 咁跟住就係解碼，咁解碼梗係用翻 Mola Mola 嘅 Tempered 啦。又係同一個牌子，又係駐場解碼，跟住 Analog 直入 Cooler， 然之後就推 Magical 嘅 A3，Magical 咧都食到 Class D 嘅，咁所以咧都 OK 啊。我哋聽聽個聲音。好啦，咁我講下個聲啦。聲音咧高級 Class DM 嘅一個聲音啦，非常之幼細、清晰、分析力高、細節描寫得非常之細緻啊。空間 3D 3 dimension 咧做得好好嘅。個聲場好闊啊，好深啊。咁啊音色平衡度咧高速嘅，聲尾好快，爽啲嘅聲音嚟嘅。咁所以咧嗰個立體感逼真度都好高啊。但係佢唔硬聲嘅，咁呢個就係最大嘅特色啦。佢嘅聲音嘅質素咁高呢，其實我覺得個音量控制真係功不可沒嘅。好老實講，呢啲咁嘅電阻排列嘅音量控制呢，就唔係淨係得佢一間做，亦都唔係話一定要咁貴嘅機先有啊。但係電阻音量只係一個設計嘅方式，點樣去做得好同埋唔好呢，都有高低之分嘅。而呢一個音量呢，我覺得係做得相當之上乘。好啦，咁啊讚咗佢好耐啦，有啲咩不足呢？咁我每次評測產品我都會講少少產品嘅不足啦，因為呢個世界上冇完美嘅產品嘅，希望各方明白啦。首先呢一部機咧，因為要做到好簡約，所以機身唔係好高，機背咧其實都密麻麻噶啦。我就咁樣接駁喇叭線咧，都要同電源線個位避開，
咁可能喇叭線用焦插會比較好啲咯。另外今次試嘅咧就係 Cooler 嘅基本版啦，真係要做到完全體咧，你係要加解碼 module 同埋唱頭放大器 module， 呢啲 module 全部都要另外加錢嘅。咁加晒所有 module 咧，差唔多要貴1倍咁滯啊。另外呢部機咧就係冇前置輸出，所以用家如果係要玩超低音或者係想玩 by M 嘅話咧，係有啲困難嘅。總括嚟講，呢一部 Mola Mola 嘅 Cooler 合併式擴音機啦，加晒啲 option 嘅話，絕對係做到周身刀張張嚟嘅。嗱，本身佢合併式擴音機已經有一個好靚嘅模擬音量控制，同埋要有一個好夠推動力嘅功率放大器，有足夠嘅輸入端子數量，而且佢可以匹配好大或者好細嘅信號，都有咁穩定嘅表現啦。本身嘅器材聲音非常中性啦，好容易夾機嘅。如果再加埋解碼同埋唱頭放大嘅 option 嘅話呢，就絕對係 high end 嘅完全體啦。如果係對聲音質素同埋簡約主義都有追求嘅朋友呢，值得去深入了解下呢一部 Mola Mola 嘅 Cooler 啦。